呢個就係我呢一個月買嘅 LG 放大版模型，其實都幾抵玩。以前有玩下 Band LG 啦，就好容易斷電嘅。但係喺 LG 放大版度覺得幾好玩嘅。我玩玩具唔係玩咩支持正版。呢個咩放大版 LG 召喚號，即係佢哋叫做戰神號啦，好正。呢個貼晒水貼嘅，冇除咗紅色之外，有上金屬色，基本上係塑造嘅。我通常砌完收埋咧，就會拆散晒啲件，用啲膠袋入住，盒就掉咗去，全部模型都係咁樣嘅。係啊，擺上去。冇錯啦，好啊，煎得好靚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再將一啲豆酥咧，就再喺上邊咁樣淋上去啦。咁樣。真係放大版真係好正。咁我哋就要擺少少靚仔啦，係咪先？OK。咁樣好未啊？好嘅，個個都未食，你食先，你都算着數。但係咁喎，有豆酥喎，相都就係魚啫喎，就好食啲嘅。OK，煎正。試啦，魚酥魚啊！嗰個豆酥咧，落嗰個鹹蛋黃啦，香口好多。哦，又唔鹹喎，冇錯。但係好多喎，適量就得㗎啦。乾過特就 OK。全部水貼貼晒嘅。脆脆地咁樣啦。係啦，個魚咧就啱啱好脆地啦，啱啱滑嘅，知道就係嘅。嗰啲嘅黑皮蛋或者。喺拼多多買120幾蚊日仔。爽嘅個雞丸。呢一個高達2.0放大版1版咧，個咩熊貓嗰個又係好正嘅呢個。但係煮咁耐個番茄又唔會爛嘅喎。完全唔覺得有咩問題。但係咧煮嘢真係睇時間，係咪啊？又唔可以過火，又唔可以唔夠火，你要睇一個物料嘅質地係受唔受火。同埋有燈。蛋咁樣，佢唔夠火嘅，我哋好快就會上。呢個效果係全塑造，同埋貼水貼。係啊，OK 喎，仲可以成個嚿佢嘅。係啊，要夾好㗎。豆酥魚咧，喺個豆酥裏邊加啲鹹蛋黃咧，確實真係香好多嘅，而且調味方面咧，後期都唔需要加咩鹽啊或者其他嘅調味咧，已經好有味啦。至於到鱈魚咧，就真係要好花心機去慢慢用慢火煎，煎到金黃色咧先至上。所以之後我都會買啲 KO 國產嘅 LG 放大版去玩啊，一流。呢一個買到128蚊，人仔好似唔使，用到券買。拼多多，大玩，同埋好靚嘅，塑造嘅呢個成個塑造嚟。腸胃非常敏感，一下就胃脹同腹瀉，令人好困擾。中醫會點樣調理？